大家好啊！天驕設計喺2025年嘅6月12號啦，嚟到康城嘅海柏峰啦，咁啊為客人安裝咗全屋嘅透明窗花啦。咁由於客人擔心個窗嘅高度啦，咁啊揾我哋公司加裝咗呢個透明窗花，係啊，咁啊保障翻屋企嘅家庭成員安全啦，唔需要擔心抹窗嗰陣啊，或者係小朋友百厭啊，會爬高咗，係啦。咁依家呢個透明窗花已經係安裝咗上去㗎啦，係啦。咁無損安裝啦，我哋喺後邊咧加咗條底料啦，鋁框做一個 support 點，然之後再喺兩邊位接滿晒玻璃膠，係啦。咁喺個底框嘅後邊背脊亦都擠咗玻璃膠啦。咁個透明窗花黐咗上去之後，喺正面亦都擠咗玻璃膠啦。咁啊會非常之穩固嘅。咁呢個主人房嘅另一隻窗啦，亦都係相同嘅產品啦。係啦，加咗個底料喺後邊，咁啊擠完玻璃膠，正面再擠玻璃膠，咁啊用 3M 嘅雙面耐熱膠紙固定咗，依家非常之實用。係啦，嚟到另一間房咧。咁啊，都係相同嘅產品啦，都係一個透明窗花，係啊。咁呢個係8mm 嘅物料啦，非常之堅固，係啊。咁啊，客人都好滿意啦。透明窗花比傳統嘅鋁窗花亦都會個視野更加通透啦，冇咁影響個景觀啦，係啦。如果大家對呢款產品有興趣嘅，歡迎隨時聯絡天驕設計查詢，多謝大家。